我哋公司是 Kaelus Technologies， 我哋公司本身是一间 Fabless 的半导体芯片设计公司。Fabless 就真系冇晶圆厂啦，类似美国的一啲主要做晶片设计的一啲公司，咁就揾外包去做代工生产嘅，就例如台积电、中芯国际呢啲公司。我哋咧主要核心嘅业务咧系做 data converter， 即系数据转换器，将一啲真实世界嘅所有信号咧转换成 digital。因为我哋所有嘅现行嘅 system 咧都系行紧 digital 嘅。我簡單講一講 data converter 嗰個分別先啦。咁呢一種就係同個 resolution， 即係個精度有關。要做到呢一種嘅 resolution 好高嘅時候咧，係需要有一啲突破，即係校正嘅方法咧，係有啲突破先可以做得到咁精度。咁另一種咧就係一個速度好高為主，即係譬如佢每秒鐘可以轉換幾多嘅數據。我哋公司咧喺呢兩方面都有各自嘅自家技術。高精度方面咧，我有一套新嘅算法，咁就可以做到目前美國最高水平咧，就係分辨到16位至20位嘅一個精度嘅一個數據轉換器。咁高速度咧，我哋而家目前做嗰個速度咧，可以去到每秒鐘咧係100億次以上嘅轉換。美國就兩間公司有類似嘅產品，咁我哋係算係中國境內第一間可以做到咁嘅速度嘅一間公司。我哋睇到咧就係數據轉換器咧，即係目前98%嘅市場都係由兩間美國公司壟斷咯。咁我哋睇到中國有龐大嘅需求，有好多不確定嘅因素，就係地緣政治咧係未必會採購到某一類型嘅晶片，所以國產替代咧就係其中一個方案。咁我哋有一部分嘅產品咧係做國產替代，咁即係一啲現行嘅美國晶片去 replace 我哋嘅晶片，咁我哋就做到類似嘅性能。第二粒嗰個高速度咧就係一個比較新嘅一個類型嚟嘅，咁佢就唔係嗰種國產替代啦，即係譬如美國公司都仲未做出嚟嘅一種嘅產品。咁我哋希望咧就係通過第二粒嘅晶片嘅開發咧，個技術嘅 demo 咧，咁就去開發未來咧一啲嚟緊會發生嘅一啲產品。我哋嗰個數據轉換器咧，其實就係迎合緊未來3至5年會發生嘅毫米波嗰個轉換器，即係兩條腿走路，一條腿就係改版嘅，咁嗰個就比較穩打穩扎。咁另一種咧就係彎道超車嘅，希望可以做到一啲美國公司都冇嘅一啲產品。